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咩叫手腕管道綜合症嘅，英文叫做 Carpal Tunnel Syndrome。症狀係點樣嘅咧？通常病人就會覺得啲手指咧會麻痹嘅。有好多時候咧就會喺個手指公啊、2手指、3手指同埋4手指呢啲嘅手指咧位咧特別係會有麻痹嘅症狀，尤其是係夜晚黑瞓覺啊，或者差唔多近朝頭早醒嘅時候咧，係會麻醒或者痹醒嘅。嚴重起嚟咧，甚至乎會覺得咧隻手咧開始冇力啦。譬如有陣時可以係攞一啲嘅輕微嘅物體啊，譬如係鎖匙啊嗰啲都會容易跌啊，甚至乎見到手指公咧呢啲嘅位置咧啲肌肉咧都會有少少好似萎縮嘅情況出現嘅。咁最常見就係佢哋可能握拳頭嘅時候咧都會覺得有啲腫脹嘅情況嘅。如果個麻痹嘅情況越嚟越嚴重嘅話咧，其實咧都會影響睡眠嘅質素啦，同埋都會影響翻嗰個嘅痛症啊、痹症嘅情況咧，都會喺個手腕啊，甚至乎手指嗰啲位置都會唔舒服嘅。我哋首先睇下呢一個圖啦，呢個就係一個手腕嘅位置啦。喺呢個手腕骨上邊咧，其實就有一個嘅韌帶喺呢度啦，而韌帶下方咧就有一條神經線咧穿過呢個手腕嘅管道咧，就會去到我哋嘅手指公啦、2手指啦、3手指同埋4手指嘅。所以當呢一個韌帶係變厚咗同埋發炎，甚至乎嗰個肌肉咧係產生一啲嘅勞損嘅現象嘅時候咧，就會產生佢壓住咗呢條神經線咧，而導致我哋嘅麻痹啦。咁如果我哋喺呢一個嘅橫切面呢度睇咧，其實呢個就係手腕骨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嗰個神經線啦，然之後上邊就係我哋睇翻呢一個韌帶位，我哋橫切面去睇嘅時候咧，當佢壓住呢一條神經線咧，就會引起嗰個麻痹啦。咁點解會呢一度嗰個嘅韌帶同埋啲肌肉去勞損咧？就係好多時候，譬如我哋打電腦啦。用呢個 mouse 啦，同埋咧係重複性一啲嘅手部嘅工作，例如係擰螺絲啊，或者係一個手腕經常要用力嘅情況咧，都會導致呢一段嘅肌肉位啊、韌帶啊，同埋嗰個肌腱位咧係產生勞損同埋有發炎嘅現象啦。喺治療嘅方案方面咧，我哋主要係以消炎同埋止痛為主啦。咁我哋會用超聲波啊、干擾波電流啊，甚至乎衝擊波治療或者係激光治療咧，嚟到幫助病者去消炎同埋止痛嘅。咁如果病人嗰個麻痹喺夜晚黑嘅情況嚴重咧，我哋都會建議佢戴一啲嘅護腕啦，因為當瞓覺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個手腕都會屈埋咧，而令至嗰個韌帶腫脹去壓住個神經線多啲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病人去戴一啲嘅手腕嘅護腕嘅情況啦。如果再嚴重多啲嘅時候咧，可能真係要轉介翻俾相關嘅醫生咧去做一個嘅外科手術嘅。咁當然啦，我哋如果係見到病人嗰個症狀比較係唔係咁嚴重嘅時候，其實我哋做治療兼夾咧係教導佢哋做一啲嘅運動咧，都可以幫助到舒緩嗰個症狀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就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 Bruce 咧去介紹幾個手腕管道綜合症嘅運動俾大家嘅。好，今日咧分享一個咧舒緩腕管綜合症嘅伸展動作。咁喺做伸展動作之前咧，咁其實咧最好咧做少熱身先嘅。好，咁我哋一齊做少熱身先啦。好啦，咁熱身動作咁點做咧？好似咧我哋拳頭咧好似踩單車嘅動作感覺一樣啊。我哋咧就唔好伸直隻手嚇，要少保持微曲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做啦。咁啊慢慢拳頭將佢向上，慢慢向下，向上，向下。咁留意啦，我哋嘅動作咧就唔好特別快啊，亦都唔需要特別慢啊。感覺到咧，你喐到少少前臂嘅感覺就夠㗎啦，係啦。咁我哋大概咧最好咧就重複10至20次，係啦。好。咁第二個動作咧就係咧，好似我哋揸錘仔嘅動作咁樣啦，嚇咁記住啦，咁啊都係由慢慢做，唔好夾硬嚟啊。都係你會感覺到咧前臂咧有少少喐動嘅感覺就夠㗎啦，就唔好令到我哋隻手痛。OK， 係啦。咁我哋嘅手咧最好咧都係保持屈曲，就唔好伸直。伸直嘅感覺強啲嘅，因為我哋做熱身嘅關係咧，微曲就已經好夠㗎啦。
咁我哋都係啦，一個動作重複做10至20次。好，咁我哋開始啦，咁啊伸展動作啦，咁啊手伸直嘅，手指指向前方嘅位置，好，跟住之後咧，將個手指咧慢慢指向天嘅位置，好，慢慢向翻前嚇。通常一個時間咧大概咧停留咗30秒，咁啊重複2組嘅。咁當咧你可能覺得拉扯感覺唔係太強嘅時候咧，你試下可以咧揸晒拳頭，跟住咧將個拳頭咧慢慢指向天，嗰個強度咧就會拉扯咗噶啦。咁當然啦，日子有功之後咧，個感覺咧就越嚟越少嘅。咁其實咧就可以將個手指咧指向前方，跟住就慢慢指向天。另一隻手咧，其實咧就可以幫手咧，按住掌心嘅位置，將個手咧拉去身體個方向，咁啊加強嘅拉扯感覺。咁啊最緊要一樣嘢係舒適為主，咁啊保持住30秒，咁啊重複2至3組。OK。好，咁啊第2個動作開始啦，咁亦都係啦，我哋嘅手咧都係伸向前方嘅位置。今次咧手指指向下方嘅，咁你個手外側呢啲位置咧就有拉扯感覺噶啦。咁如果你話覺得我拉扯感覺好少嘅話咧，其實咧你可以都係揸緊拳頭嘅位置，跟住咧就慢慢將個拳頭啦慢慢拉埋嚟，啊個強度咧就會拉扯多少少噶啦。咁最緊要咧一樣嘢係舒適為主。如果覺得咧個感覺咧都係唔係太強嘅話，其實咧都可以咧將手指指向前方，跟住咧慢慢指向下，另一隻手幫可以捉住我哋嘅手背嘅位置，跟住咧就慢慢將隻手咧拉去身嘅方向，咁啊維持30秒2至3組就係咁樣啦。好，第3個伸展動作咧就係咧我哋嘅手咧合十咧喺我哋面前位置，好，跟住之後咧慢慢咧將個手咧移落去我哋個胸口前方嘅位置。咁首先感覺下你個手腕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唔舒服咧就唔好夾硬做，係啦。咁啊通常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胸口位置嘅，咁啊大概停留30秒。咁之後咧就慢慢上翻去我哋個面前，好，咁啊再重複2至3組。呢個就係第3個伸展動作啦。下一集呢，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下一集再見啦，拜拜。